Welcome to House 2。2號院線嘅觀眾可以入場。又嚟到每個禮拜一次嘅2號院線啊！早晨，迪斯。早晨，阿攝 ，Hello 大家。今個禮拜咧就兩套電影啦，第一套啦咁就係《Joker》第二集啦，咁啊名稱就叫雙峰啦。咁坊間嘅評價咧亦都大家都會知道噶啦。咁啊另一套咧就係《荒野機械人》，咁啊極速嚟到啦，嚟到呢個Joker 2先。咁我就睇 IMAX 版本嘅，因為其實上網已經釋出嘅嗰個格式咧，其實就係有若干嘅鐘數啦，咁就係用呢一個IMAX 嘅嗰個幅度去拍嘅。咁所以咧，若然你睇 IMAX 影院嘅話咧，係有一啲嘅時間，你會睇到嘅嗰個畫面咧，咁就係會寬闊過大家喺非 IMAX 影院度睇到嘅。迪斯係睇唔睇到 IMAX 啊？迪斯，我冇啊，冇睇到 IMAX 啊，我最尾都係睇咗即係普通嘅戲院版本。OK 好啦，咁就不如我數3聲啦，咁啊大家就一齊講究竟你中意定唔中意啦，好嘛？因為我哋事前冇夾過嘅，係啦，我係冇夾過嘅。OK 係啦，咁啊即係中意咧唔中意啫，係咪先？好嘅，好3，我嚟多次咯，好3、2、1，中意嘅。我唔知你聽唔聽到？我會講一半半，我會講一半半，我會50-50，我會講50-50。OK，真係，我未知去到唔中意50-50。OK，咁今次我覺得我哋個嘅嗰個分享啦，咁就純粹即係建基於我哋兩個自己個觀影嘅體驗嘅，完全冇任何嗰啲編劇啊，因為我哋唔係電影編劇啦，唔係電影導演啦，純粹以一個影迷，然之後就去睇下投唔投入到咁樣嘅。咁個故事咧就好簡單，咁其實大家都記得Joker 1啦。咁Joker 1咧，其實若然幾句概括嘅話咧，就只不過係Alpha 嘅呢一個角色啦，佢尋找自己身世，然後發覺阿媽所講嘅一切都係大話，然後佢係一個喺社會上邊被壓迫、被逼到邊緣嘅一個人，然後佢透過犯罪得到些少嘅快感，然後殺咗3個睇Wayne 企業嘅嗰啲嘅打工仔，然後俾人捧上成為一個反社會、反資本主義下克上嘅一個形象。咁原本咧，佢再想喺嗰個Late Night Show 度諗住自殺嚟做完成自己人生最後一個表演，因為其實佢夢想係做一個 stand-up comedian 啦。點解佢想搞事就係因為佢阿媽同佢講話，你嚟到呢個世界係帶俾人歡樂嘅咁。佢到後尾佢就覺得因為對方嗰個 Late Night Show 嘅主持啦，取笑得太過分，佢亦都太辛苦啦。跟住開始就被逼到一個邊緣，就係喺當住直播面前就殺咗佢，係啦。跟住然之後就成個社會就陷入一個瘋狂嘅狀態啦，跟住佢就俾人救咗啦，跟住就喺大家面前展現咗嗰個Joker式嘅微笑，就係真正嘅Joker咧，就喺大家面前出現啦。咁呢個就係Joker 1嘅好快嘅一個背景啦。咁而就係講佢俾人捉咗入去呢一個監獄入邊嘅時候咧，咁就係阿卡漢嘅精神病院啦。若然大家有一啲 DC 嘅背景嘅時候，都會知道葛咸城入邊咧呢一個精神病院其實就係困住咗好多唔同嘅精神病人嘅。咁其實若然大家有睇 Batman 嘅3部曲嘅時候咧，咁呢一個稻草人啦，其實都係困咗喺入邊啦，係啦。咁好多唔同嘅 background 而家喺度就唔多再詳述啦。咁主力就係講佢喺呢一個嘅精神病院入邊咧，就要接受面對呢個審訊嘅。咁然後咧，其實就係分開幾條線嘅。第一條線就係喺審訊嘅過程入邊啦。咁其實就係有一個律師就同佢講就話當時你殺人，你係用Joker嘅人格殺人，唔係你 Alpha 嘅人格殺人嘅。希望用呢個方法，因為一個人格分裂啦，或者係解離性身份疾患嘅呢一個方式啦，希望去為佢解脫而無罪啦。咁所以佢要展開一場審判同審訊啦。另一條線就係佢喺監獄入邊嘅生活，究竟啲獄卒係點樣對付佢啦？咁然後就係喺監獄入邊嘅人又點樣睇佢呢一個 Alpha 與Joker 嘅一個身份啦。社會坊間入邊會有支持佢，亦都會有反對佢嘅人嘅。咁所以就係喺審訊時刻嘅時候，都會展現到究竟坊間社會嘅聲音啦。咁當然最緊要一條線就係 Harley Quinn 嘅呢條線啦，Harley Quinn 嘅呢條線啦。咁就係小丑女啦。咁佢就喺監獄入邊就認識咗小丑女，喺一個唱歌班入邊認識嘅。然之後就展開咗佢哋兩個呢一個
愛情線愛情線咁樣嘅，然之後就咁樣去啦。咁呢個就簡單基本嘅故事啦。咁當然其實導演好早已經講咗話會用一種歌舞劇嘅形式去呈現嘅。雖然當時出咗呢一個嘅消息嘅時候，都係一頭霧水啦。咁睇完咧亦都會明白嘅。咁不如迪斯你啊先講一講你嘅感受先啦。因為咧其實第一集嘅 Joker 其實非常之中意啦。咁當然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華堅馮力士，即係佢每一個舉手投足咧都係戲嚟嘅。咁而上一集可能頭先阿攝都有好快地 recap，即係講簡單嚟講就係講佢呢一個我哋以前睇嘅 Joker， 即係我哋可能睇以前睇嘅 Joker 就會好邪惡啦，即係好癲啦。咁到底高智商罪犯啦，係啦，呢個人其實佢背後嘅故仔係點嘅咧？其實華堅馮力士，我覺得佢飾演咗一個另一個小丑出嚟嘅，即係會大家可能睇完之後有少少心挖苦，有啲同情佢添。咁而今次即係去到第二集啦，繼續係華堅馮力士去做啦。咁首先第一，我講咗我中意嘅嘢先。當然咧，我覺得睇佢啦，我覺得係好享受嘅。即係華堅馮力士今集繼續飾演，特別係第一下出嚟咧，哇！佢嗰個骨啊，哇！佢嗰個瘦到咧，哇！瘦到嗰啲方法演技，即係佢為咗投入個角色，即係將自己瘦到不得了。即係佢行出嚟嘅嗰下咧，我都覺得哇！即係不得了嗰下都已經係充滿係戲啦。咁我覺得今集其實華堅馮力士依然係非常非常之好睇，我覺得佢嘅所有演技有成。咁而今次咧，其實學阿攝話齋，我本身都打咗啲底落去噶啦，因為我都聽聞呢個就真係中意嘅就非常之中意，唔中意嘅就非常之唔中意，即係一個好兩極嘅一個影評咁樣啦。咁而後來我都有輕輕喺入場前我都睇，原來因為啲人話太歌舞劇啦，有啲人甚或乎係講話係精神病院版嘅La La Land咁樣，係啦。咁跟住咁於是咁我都打咗個底入去睇嘅。咁但係其實我一路睇嘅時候咧，我會一路睇，我會有啲位咧，其實我係明點解導演會用一個歌舞嘅形式去做，而我覺得有啲地方用歌舞形式去處理咧，其實係做得好嘅。例如，我覺得，因為其實入邊你會知道佢成個古仔，其實成個故事嘅內容，即係講佢嘅監獄嘅生活啦，認識咗Lady Gaga 啦，小丑女啦，跟住講佢點樣佢訴訟，亦都講佢有一個人生重燃咗個希望，就係其實本身佢嘅人生冇乜希望噶啦，但係因為佢見到小丑女，佢希冀佢自己真係可以出獄同佢展開一個全新嘅生活。所以亦都令到佢對呢一場訴訟係可能由本身嘅冇乜所謂嘅冇乜慾望，而突然間佢都重燃起覺得我都好希望自己真係可以無罪。咁而入邊佢當然因為入邊佢有好多幻想，同小丑女兩個又係唱歌班形式，咁所以入邊有好多幻想嘅歌舞啊嗰啲。咁我覺得其實嗰啲形式咧去呈現出嚟咧，我覺得係一來係 make sense，二來亦都係好睇嘅，即係亦都可以有個 Joker 上身。因為其實咧，我反而覺得今集 Joker 出現咧，其實唔係算好多。Alpha 真係 Alpha 呢個角色係仲即係主軸多啲嘅。Joker 可能係會喺幻想嘅時候先至會出現啦，又或者去到後面嘅一個即係最後陣間可以再講，即係去到後面又會出現一個 Joker 嘅部分咁樣啦。咁所以變咗，我覺得有啲位我會明點解要咁樣樣，而咁樣做亦都係有一個戲劇效果之餘，亦都可以睇到佢嗰個狀態，即係嗰個 Joker 嘅精神狀態，或者小丑女佢哋嗰個交流係點樣樣。咁但係咧，我點解會話唔中意咧？但係我喺度睇嘅時候，我又覺得又有啲位又真係多嗰啲。哦，即係唱歌多嗰啲係咪？係啦，我覺得有啲位點講好咧？我有啲覺得係一個人物角色設定嘅問題。例如 let's say Joker 佢唔係即係 Joker 即係 Alpha 咁樣啦，佢即係小丑女，佢哋雖然係唱歌班形式咁樣啦，但我覺得 Alpha 嘅呢一個性格呢個人咧，其實如果你佢突然之間好自然地唱歌咧，其實我硬係覺得有啲格格不入啊！我唔知點解。但係因為其實喺戲入邊咧，佢真正佢自己唱歌嘅時間咧係好少嘅啫，其實都有。唔係，因為我意思係，因為你要，因為其實入邊比較多歌舞嘅形式嘅時候咧，因為第一次佢唱歌咧就係幻想嚟嘅，佢想象噶嘛，喺個電視機，即係對望住監獄個電視機，又跳舞又成，嗰個係唔係嘅，嗰個係幻想嚟嘅。因為其實入邊咧，只要佢腦入邊一幻想嘅時候，就會用歌舞劇去呈現啦。而真係佢真係用
即係佢喺現實生活唱歌嘅咧，其實都係得兩幕啫。第一幕就喺監獄入邊，佢着住囚犯衫嘅時候，佢突然之間企起身喺一班囚犯面前跳舞嘅呢一幕啦。另一幕就係佢最尾佢打俾 Lady Gaga， 即係打俾小丑女唱歌，其實冇喎。跟住其他都係佢，只要佢一幻想一糾結嘅時候，佢就會進入一個歌舞啊嘅狀態咯。嗱，係冇錯，但我自己覺得嗱，所以其實咧，我應該咁講，佢嘅呢個位係唔係話好多嘅，我呢個都承認嘅，所以我就話佢用咗佢代入咗 Joker 或者點樣去做，我覺得係 OK 嘅。咁而我自己頭先有一個少少嘅問號就係，我仍然係覺得你可以話啊，可能因為俾 Lady Gaga影響咗，或者點樣樣，其實所以令到佢要咁樣去唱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位我未至於覺得好核突，但我會有一個少少嘅問號擺喺度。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多咗咧，就真係 Lady Gaga 嗰邊係真係多咗嘅。哦，Lady Gaga唱歌多咗，係啦，真係多咗，即係我覺得啲位係，等於佢最尾嗰幕咧，阿 Alpha 佢你可唔可以唔好唱？我都心諗你可唔可以真係唔好唱？即係佢最尾嘅嗰一幕，即係位我係覺得係突然間有啲離咗氣啊！我反而覺得佢用嗰個位用唱歌交代咧，嗰個氣味走咗啊！因為其實我覺得今集，我覺得今集咧，其實佢嘅畫面啦，佢嘅所有嘢。其實佢都仍然係有上一集，佢仍然係有嗰種好唯美拍得好好睇，有嗰種氣味。華基馮利士仍然都係好好戲，但我覺得真係去到某一啲位，即係拍得好靚，有啲歌舞 feel 添，甚或乎。因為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拍得好，但係真係有一啲位係突然間就係嗰個氣味走咗啦，因為你突然之間咁樣唱歌，又或者其實我另一個覺得唔太喜歡嘅係，我覺得 Lady Gaga嘅角色其實好模糊啊。即係我會覺得對於佢到底即係點啊？即係其實佢係一個即係可能對我本身認知嘅小丑女又唔同啦。因為本身例如睇其他嘅小丑女，其實小丑女係好迷戀、好迷戀、好迷戀 Joker 噶嘛。即係完全係 Joker 係點樣飛都飛去唔甩咁樣噶嘛。咁所以呢一個入邊嘅小丑女嘅設定、角色設定咧，又會令到我覺得首先第一佢好多都冇特別講啦。即係其實到底佢係一個乜嘢人咧？到底佢係咪真係中意 Joker 咧？佢中意。咁佢點解要咁樣接觸 Alpha 咧？咁樣有冇目的咧？定係真係純粹中意 Joker 咧？定係想 Joker 出咗嚟咧個人？咁去到最尾，我反而覺得我唔中意嘅位就真係我覺得Lady Gaga嗰條線好模糊啦。然後佢嘅某一啲唱歌位，我真係覺得太多。去到中後段，我其實覺得成套戲咧，其實前半段啊或者嗰啲 whatever 嗰啲都 OK。我覺得去到後面就有少少嗰種感覺，就係有少少拖同埋即係有少少多啊。嗰啲唱歌位有啲多，有啲拖，而令到 overall 嗰個真係嗰套戲嘅氣味，我覺得走咗啲啊！呢個就係點解我話一半半。我其實都中意頭先我講嗰啲嘢，但係就變咗後面嗰半橛就令到我覺得，我都會明點解啲人會唔中意咯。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我就聽下阿攝你自己，你覺得點啦？即係你特別中意嘅部分係喺。其實就因為睇完之後嗰晚咧，都唔係好瞓得着啊。點解咧？因為覺得 Alpha 呢個人好慘啊，係啊，同埋嗱，先講一講啦，咁啊，亦都即係喺 Threads 啊，喺 IG 啊、YouTube 啊睇咗好多唔同人去講啦，咁其實都好明白大家嘅感受嘅。咁我自己嘅感受就係首先第一啦，第一集嘅 Joker 唔係，因為咧喺過去嘅咁多集嘅 Joker 入邊咧，佢都係蝙蝠俠最大嘅敵人啊嘛。咁大家就投訴就係點解今次嘅 Joker睇唔到佢可以同蝙蝠俠匹敵嘅能力啊嘛。好啦，咁啊問大家一個問題先啦。第一集嘅 Joker，你覺得呢一個人嘅成長背景有冇同蝙蝠俠匹敵嘅能力先？你講呢一個即係第一集嘅華堅馮力士第一集嘅 Joker 匹敵嘅能力啊？係啊。佢係咪一個高智商嘅一個罪犯？唔係啊。唔係啊，咁所以都冇設定都唔係。係啊，咁所以其實若然你希望佢喺第二集展現到呢一個能力嘅時候，會唔會係不切實際咧？或者唔跟劇本，唔冇跟到第一集嘅劇本走咯。係啦，即係除非有一啲嘅背景，原來我哋喺第一集係唔知道，再呈現到出嚟嘅。原來 Alpha 喺細個嘅時候，原來其實佢係喺，因為佢講佢細個住過精神病院噶嘛。原來可能佢精神病院係展現一個超高嘅智商啊咁樣嘅。因為喺第一集入邊，我哋就見到一個其實佢一直係好想得到認同，好想得到愛。想令到大家笑，令到大家開心，但係原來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假象，然之後佢俾人欺凌嘅一個好慘嘅人物，而逼到絕境嘅時候，佢手上面就係得一支槍，而呢支槍仲要唔係自己買，係人哋俾佢喎，佢
被逼之下先開槍殺呢啲人，所以第一集大家會喜歡佢嘅係原因係因為佢展現到大家冇見到 Joker 嘅懦弱。我覺得係你冇諗過咁樣嘅 Joker 咯。係啦，係啊，即係冇諗過係呢一面嘅 Joker 咯。係啊，因為大家若然睇影視版嘅所有嘅 Joker，好耐以前天布頓嘅嗰啲度，其實只係會有講佢即係譬如天布頓嗰 Joker 就係本身佢係一個正常人嚟嘅，咁只不過係因為同蝙蝠俠對戰嘅時候跌咗落一啲嘅化學劑度，就變咗塊面係咁，頭髮係咁，跟住開始嘅精神有啲唔同嘅錯亂啦咁樣。咁蝙蝠俠三部曲即係路蘭嗰套嘅時候，更加佢對於自己點解會咧嘴會笑嘅呢一個嘅原因，都好多唔同嘅版本都冇講到。咁所以其實第一集嘅 Joker 已經我已經有一個好深嘅體會，就係佢呢個嘅 Joker 唔係我以前見到高智商會同蝙蝠俠匹敵，甚至乎顛覆整個世界嘅 Joker。而第一集展現到 Joker 佢嗰個反社會嘅嗰種嘅人格，其實源自於佢係被壓迫嘅啫嘛。佢係冇之前或者係冇嗰啲所謂嘅嗰啲，我要令到呢個世界毀滅咁樣噶嘛，係咪？係啊。而第一集就係純粹一個佢好想得到愛嘅一個好卑微嘅一個人咯。咁因為建基於呢個第一集嘅設定，所以我對第二集我都唔會期望佢可以展現一啲高智慧嘅一啲嘅犯罪，甚至乎會有一啲煽動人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我自己我覺得對於呢個 Joker 嘅詮釋同埋理解啦。咁而第二集其實成套戲咧，有啲人就會覺得就係話喂，都唔係 Joker 係 Alpha 嚟嘅咁樣，因為第二集其實根本就係玩緊一樣嘢，就係身份認同嘅問題咯。咁相信迪斯亦都好明白啦。律師希望 Alpha 承認有 Joker 呢個人，個原因就係因為可以幫佢打贏呢一場官司。監獄入邊所有人都要Alpha 要講笑話要成，因為佢係取笑緊喺電視上面見到嘅嗰個嘅 Alpha 我話 Joker 咁樣。咁跟住然之後就喺審訊方面就不斷去質疑究竟你係 Alpha 定你係 Joker，因為 Harvey Dent 就係話佢根本係冇精神分裂嘅。係啦。跟住傳召好多唔同嘅證人都係質緊呢一樣嘢啦。跟住有一個電視媒體訪問嘅時候，不斷去問佢當時 Alpha 你係 Joker 呢一個形象嘅時候，喺電視機面前點解你要殺嗰啲人啊？跟住 Alpha 就會好大聲犀利竭去講就係話，你點解成日都問 Joker， 你有冇關心而家嘅我啊？咁樣。基本上，然後佢遇到 Harley Quinn 第一句即係阿 Lady Gaga 第一樣嘢已經同佢已經做呢啲嘅動作等等嘅所有嘢，已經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就係中意 Joker 嘅你咯，係啦。咁所以有一幕就係 Lady Gaga 同埋阿華堅馮力士有做愛嘅片段啦，都叫華堅馮力士等等，叫佢 put 翻個 make up 先，即係話俾大家聽就係其實佢係中意 Joker。咁所以成套基本上就係講緊一個身份認同嘅問題。華堅馮力士飾演緊一個角色就係其實佢都喺諗緊究竟我係 Alpha 定係我係 Joker 咧？咁其實首先然之後講一個 Alpha 係需要 Joker 呢個角色嘅，因為 Joker 呢個角色令到佢喺大家面前得到佢所久違到或者佢一直所渴望到嘅注目啊嘛。咁所以喺呢一集入邊不斷呈現呢一種嘅拉扯嘅狀態。而呢一套戲最重要嘅兩場戲，第一場就係第一集咪有個矮仔嘅，即係同佢一齊做小丑啊嘛，就同佢講話，你都唔係我識嘅 Alpha 嚟嘅，我識嘅 Alpha 係從來都冇笑過我噶，佢係唔會殺人嘅咁樣。第二場戲就係當佢喺法庭上面，佢用 Joker 嘅身份自辯嘅時候，令到所有精神病院嘅人都為之要瘋狂，而就因為呢一種瘋狂而令到有一個同囚嘅囚犯死咗。而嗰一幕就影住鏡頭入邊冇晒 make up 嘅 Alpha， 佢係喊嘅，佢不斷喺度諗緊，就係究竟我成為 Joker 呢個身份，我係贏到掌聲，得到大家嘅注目，我好似做到令到大家笑，令到大家開心，因為有啲人真係為之瘋狂啊嘛。咁呢個係咪佢想要嘅世界咧？其實佢想要嘅就係一樣好簡單嘅，就係學佢媽媽同佢講，就係為呢個世界帶嚟一種歡樂。咁當然佢對歡樂嘅詮釋亦都可能會有誤解咁樣啦。而去到後尾，佢就話俾大家聽，呢個世界上係冇 Joker， 即係得 Alpha 咁樣。哇！跟住所有人離晒場。而去到後尾個結局就係佢係 Alpha 啦，冇 Joker 啦。然之後佢俾人殺咗啦，殺咗佢嗰個人，你見唔見到佢後邊做咗咩動作啊？迪斯，佢係用鉸剪劃自己個嘴，係啊，即係話
大家想要見嘅嗰個高智商犯罪或者係終極反社會人格嘅一個 Joker 就由嗰刻開始誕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當我睇成套戲嘅時候，我就代入 Alpha 呢個角色，就喺度陪佢經歷呢一個身份認同嘅呢件事嘅時候，跟住我就覺得成套戲所有嘅角色其實都係 serve 緊一個 purpose， 就係令到華堅馮力士飾演嘅嗰個人去諗緊究竟我要做 Alpha 定係要做 Joker 咧咁樣。所以就一直睇嘅時候，一直好 up，直到去到最尾。因為有Alpha 佢亦都講，佢喺法庭上面自辯嘅時候講一句啊嘛 ，knock knock， who is Alpha 啊嘛，即係其實佢都係不斷問緊呢個可能就係佢喺呢一世入邊承接翻第一集佢揾翻身份嘅嗰一個嘅原因咯。咁所以我覺得第一同第二集係一個都好緊貼某一個主題，就係佢自身嘅角度與悲慘嘅出發咁樣咯。咁而我好中意第二集嘅結局就係咯，因為華堅馮力士飾演嘅 Joker 唔係高智商嘅罪犯啊嘛，但係因為有佢呢個走咗出嚟嘅時候，就可以令到一啲高智商或者真係癲、真係大家期望嘅 Joker 而誕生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咁樣去做，咁樣銜接個結局，我睇到個結局，我見到個人喺後面殺完佢之後畫自己個嘴，我覺得哇都幾高㗎喎呢一個處理方法。其實佢最尾都有講，其實佢係希望後繼有人嘅。咁當然佢嗰種希望嘅後繼有人，究竟係承繼 Alpha 定承繼 Joker 咧？即係呢個都大家都係可以俾大家去諗嘅。所以我就係覺得，即係點講好咧？今次呢套戲係我已經降低咗自己嗰個 expectation 去睇，但我認同阿攝你講一樣嘢，其實佢的而且確入邊，同埋咧，如果大家去 expect 咧，因為始終上一集咧有好多場咧，大家都好印象深刻。例如有一場係佢喺廁所入邊跳舞嗰場啦，係咪？跟住然之後又喺樓梯入邊，亦都係樓梯嗰度跳舞啦。同埋因為上一集係會緊張好多，因為你會見到佢真係好多事發生啊嘛。因為例如佢又會係咁幻想自己同隔離個鄰居一齊啦，跟住然之後你會有好多位係你以為係咁，但係原來唔係。跟住然之後佢又殺咗好幾個人啦，跟住又有最尾嗰個即係嗰個 talk show 入邊，跟住然之後 live 殺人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我明嗰種落差，因為大家上一集咧好多嘢睇啊，又睇到華堅馮力士佢嗰個角色啊，即係佢自己做 stand up comedy 嗰啲笑啊嗰啲，即係大家會覺得好多嘢睇。咁去到今集咧，其實相對地冇咁多事件，係冇咁多事件，真係冇咁多事件，同埋個大嘅主線都真係 focus 咗佢同 Lady Gaga 入邊嘅嗰啲好幾幕啦，好多內容啦，跟住然後就係 trial 啦。其實最大嗰嚿嘢就係個 trial， 同埋佢同 Lady Gaga 點樣相識，咁點樣想嘗試逃獄，跟住然之後越獄，跟住失敗，跟住 Lady Gaga 出咗去，跟住然後就講個 trial 係點樣樣。咁所以就冇好多好大嘅事。咁但係當然你問我今集，我仍然都覺得有好幾幕，我覺得係好好睇嘅。頭先其中一幕就係話華堅馮力士入到監獄之後，佢自己突然之間開始唱歌跳舞。其實我覺得嗰個係好好睇嘅，即係你係我嗰日嗰一刻我都以為嗰個係唔係幻想嘅，但係佢入邊嗰啲肢體動作就會突然間令我諗翻起上一集入邊嗰個，即係喺廁所入邊嗰個跳舞嗰個啦。我覺得嗰個位係好好睇，同埋真係華堅馮力士頭先你講入咗做咗 Joker 啦，跟住然之後佢去自辯啦，即係佢成個 Joker 嘅嗰個 performance 喺個庭入邊嗰幾場戲我都係覺得好好睇嘅。哪怕佢同 Lady Gaga 一啲幻想中入邊嘅一啲，即係好似做即係做棟篤笑咁樣嘅一個 performance 嗰啲，其實我覺得嗰啲都係好睇嘅。但係我就係咁講，我就話如果其實只要稍微攞走少少，係佢只要稍微個速個 speed up 翻少少，攞走翻少少咧，成個感覺咧就唔會有咁出戲啊。咁我就會繼續可以入咗華堅馮。我有少少感覺就係哇，好好睇華堅馮力士，好好睇，好好睇。突然間咦？轉咗去 Lady Gaga，即係我會你明唔明？突然間出咗嚟，跟住又要再入翻去，咁我係覺得呢一個位會令到我覺得爭咁啲咯。但係我認同今集，我覺得想第一大家個 expectation 要攞翻走，即係唔係上一集嗰種咁刺激啊，咁多事件啊，係真係大家當睇一個人物傳記，你再去睇到底佢呢件事入咗獄之後，佢本身已經好 depressed 噶啦，咁竟然有一個瞬間嘅機會俾佢
以為有一啲希望，然後再去諗到底，咦？如果我係 Joker，其實可能我就贏咗個女人啦。即係你係咪先？我贏咗個女人啦，我贏咗個世界啦，我贏咗 fans 啦。咁但係如果我真係做呢個 Joker，或者我承認有 Joker，咁我仲可以出獄添。其實係百利而無一害嘅。如果你諗下諗深一層，咁但係點解佢都要最尾佢都要同人講話，其實冇 Joker 得 Alpha 咧？所以我覺得真係成套戲佢前後後嗰啲角色佢都有話到俾你聽。其實我嗰刻都覺得估唔到佢真係會咁樣，但係其實應該係佢即係其實貫徹翻佢人物性格，其實因為佢本身係真係一個咁樣嘅人咯。所以佢其實佢真係捱唔住咯。我真係冇辦法，除非佢真係人格分裂嘅啫。咁但係佢真係唔係人格分裂啊嘛，所以佢係冇可能永遠用 Joker 嘅面孔去對人咯。咁所以我覺得係咯，即係 overall 嚟講，我都會明點解華堅馮力士會接二嚟拍咯，因為其實佢係從來都冇拍過啲咩續集噶。我覺得佢喺二入邊仲難演過一添喎，因為我覺得一嘅嗰啲嘅係好多事件發生啦。咁但係當然即係二嘅內心一啲，二個內心戲仲好難演咯，因為嗰個嘅複雜程度高好多啊。其實係㗎，佢真係冇啊！我都係每一舉手投足都是戲。華堅馮力士係真係好好睇，佢呢套都係我覺得都係問定 Oscar 㗎，即係嗰個演技真心。因為我就好印象好記得嘅，反而唔係佢做咗着咗 Joker 衫，甚至乎唔係佢啲跳舞嗰啲喎。我覺得咧，我最印象深刻就係咧，當佢見到原來佢阿媽係有精神病記錄嘅時候咧，喺個樓梯咧打開本簿，見到阿媽有精神病記錄，原來佢先知道原來阿 Bruce Wayne 嘅老豆去講話你阿媽其實係傻㗎，有妄想症㗎咁樣。跟住佢發現原來真係佢阿媽真係有妄想症，佢阿媽同佢講嘅所有嘢都係假嘅時候，嗰下錯，嗰下世界崩潰咧。我反而我好印象深刻嘅係呢一幕咯，即係我覺得即係做 Joker 嘅時候啲肢體表現啊，係啊，嗰啲其實都係即係當然係跳得好優雅，亦都好展現到嗰種 contemporary， 即係嗰種現代用透過舞步去展現內心世界嘅嗰一種，亦都係從來都冇見過Joker用呢一種方法去話俾大家聽咁樣嘅情況啦。咁而我最中意就係見到佢做咗每一個決定之後，究竟佢係開心定係佢係驚，定係佢冇諗過呢啲嘅後果嗰個狀況咁樣咯。咁所以我又唔覺得一同二嘅落差，可能就好似迪斯咁講，第一就係當然多咗唱歌啦，第二就係事件係即係少好多咯，係少好多，係啊。所以我覺得大家 manage 翻，但係如果大家都係華堅馮力士嘅忠粉啦，即係同埋大家都真係中意第一集，即係我覺得你係睇埋呢個角色嗰個真係個發展，然之後你真係睇華堅馮力士，咁我都覺得都值回票價嘅。睇華堅馮力士都真心係，其實佢真係一個好，即係好卑微，好想得到愛，想揾到人生嘅意義，想被需要嘅一個人。所以有啲人就話：哇，一個捉卡點會係咁樣㗎？咁唔係嘅，我又覺得冇嘅。咁捉卡其實我哋只係呈現以往睇戲呈現咗佢一個部分，咁都可以有唔同嘅，即係我覺得可以有唔同嘅演繹，亦都可以有唔同嘅面向咯。咁我覺得咁大家睇得多，成日都睇嚟睇去都睇嗰一個捉卡，咁我覺得呢一個捉卡就係另外一個層面嘅捉卡咯，係啊。因為我成日都會諗一個咁高智慧嘅罪犯，究竟佢嘅成長經歷會係點咧？比較多描述嘅話咧，就應該係《葛咸城》入邊嘅嗰個捉卡嘅。因為若然大家有睇《葛咸城》嘅影集嘅話咧，咁啊雖然最尾就大家都會覺得即係爛爛地咁樣啦，咁但係你真係會見到一個13、14歲嘅未成為捉卡嘅人咯。就講佢嘅經歷，就係佢點樣被家暴啊，佢點樣有經歷一啲大嘅事件啊，開始瘋瘋癲癲，去到真係變成一個捉卡嘅角色咁樣。咁所以《葛咸城》係一個都幾值得大家去睇嘅。即係當然而家又新出咗《企鵝人》啦，係啦，咁就係因為係2022年 The Batman 嗰套，你有冇睇啊？電影我未開始啊，因為佢出咗2集啦，暫時係啦，咁都係一啲就係犯罪型嘅電影咁樣啦，咁所以就喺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其實呢3個禮拜，因為呢3個禮拜就經歷咗3套戲啦，Joker 呢套啦，冇剃度啦，同埋我談的那場戀愛啦，咁咧冇剃度咧，其實喺網上面咧都反應係好兩極嘅，因為有啲人就話
我睇冇睇到喎，想睇動作演員嘅辛酸啦。新世代究竟能唔能夠接棒，可以重現翻以前輝煌香港動作片嘅歷史咧？可能大家都想睇多啲伍允龍同埋劉俊添係嘛？但係點知入邊係淨係睇董偉呢一個失意、好魯莽、好大脾氣嘅所飾演嘅李森嘅呢一個老 pat pat 嘅一個人生故事係嘛？咁我亦都明白佢哋期望與落差，等同於呢套竹架就係我睇竹架諗住睇竹架啊嘛，點解會睇到阿Alpha 呢個人嘅晚年嘅係即係咪啊？係啊，咁啊，我談的那場戀愛入邊，即係金馬獎又提名做阿君又提名最佳女主角啦。咁啊喺入圍嗰個宣佈入邊，都評審都會有講就係話哇，君如能夠將呢一套電影由網片令到所有觀眾都覺得原來入邊嘅女主角係相信係戀愛啊咁樣嘅。咁啊誠然咧，君如喺入邊嘅有某啲嘅部分，有某啲線，即係譬如佢同前夫張感情嘅嗰啲線，佢去到札幌嘅嗰啲線，其實係好睇嘅。但係又側邊有好多旁敲側擊嘅嘢咧，又令到我出咗戲，又唔係好 support 到套戲咁樣咯。跟住所以就睇下，即係好多人都話一套戲入邊其實最緊要係啲咩咧咁樣。即係其實即係垃圾啲咁講嘅，即係最緊要係每一樣嘢你中意嘅啫。即係若然其實好主觀嘢，其實真係係啊，真係好主觀啦。即係有一樣嘢你中意嘅時候，嗰種中意大到你即係可以，即係等同於我一個人一樣啫嘛。係嘛？即係你中意佢個鼻喎，佢個鼻勁到係原來你可以漠視佢隻眼同佢個嘴嘅，係咪啊？係都係嘅，都係嘅，係啊，真心。所以我頭先就係點解我咁樣講，我最尾睇完竹卡出到嚟，我都有啲糾結，我就，但我覺得可能嘅呢下糾結，我都知道自己，你明唔明啊？冇就係爭少少啦，即係因為我有一刻糾結啊嘛。咁當然我隔離嗰個好直接同我講話，哇，今集爭啲喎。係，都好正常。係啊，咁就爭啲喎，咁有啲悶喎，咁樣，咁即係可能佢即同埋咧，我覺得爭啲係咩咧？可能入邊啲歌或者點樣咧，我又覺得有一啲其實係我明嘅，係啊，例如咩咧？我知道仲有一個部分，我覺得好出戲嘅。呢啲家下有幾幕我都覺得唱係出戲嘅。喺監獄見阿 Alpha 喺即係探佢。突然間唱歌嗰個位我出戲啦，佢自己喺出邊等緊個 call 嘅時候，突然間自己唱歌，我出戲啦，同埋最尾嗰個位佢樓梯嘅時候唱歌，我都覺得係出戲嘅。其實3次都好致命噶啦。係啦，其實如果呢3次我真心冇咗呢3嘢，你真係唔好唱歌，你俾佢講對白啊！你俾啲戲俾呢啲Gaga演，唔好叫佢用唱歌去演戲，你叫佢真係用即係演戲啊！因為始終你唔明啊，你呢一套咧，佢呢套唔係佢同死啦嗰套唔係星夢，係啦，唔係對 Star Is Born 啊！你明唔明啊？係啊，如果係對 Star Is Born 咧，你點唱都冇問題，真係真心嘅。我明啊，你透過唱歌真係談情，但係今次呢一個我覺得就難啲說服我，因為始終只不過係一個精神，即係當佢入個聖詩班啫，有冇咁中意唱歌啊？即係所以你明唔明嗰個人物角色設定係令我冇咁說服，佢點解無時無刻都要唱歌？咁呢個係第一樣嘢啦。咁同埋咧，我覺得啲歌可能入邊都有好多經典嘅歌，但係我都明啲歌其實都 hit，即係都 hit 到嘅，但係可能我覺得 overall 嚟講又冇令到我又唔係好震撼嘅，其實唱啲歌係嘛？係啦，唔好似 La La Land 咁，又唔係真係做到好誇張，咁又唔係好似 The Star Is Born 咁，哇真係好好聽啊咁樣，因為入邊咁變咗，我覺得可能亦都係咁樣樣，令到我覺得冇咁投入度冇咁高，令我覺得爭啲咯，係啊，就係即係起碼我睇完之後，我唔會想買呢個 soundtrack 咯，但係 A Star Is Born 你會買㗎嘛？係啊，對 Star Is Born 同 La La Land 你會想買咯，係，所以就係咁樣啦，呢個位就係出咗事。如果你話啲歌再令到你覺得哇，再勁啲，再勁啲咁樣，因為我覺得呢啲歌入邊都唔係話算唱得好。咁我覺得 A Star Is Born 唱得好聽好多喎。係啊，可能佢要係咪就翻個角色咧？因為可能其實佢入邊真係唔係一個歌手，對 Star Is Born 佢真係個歌手，所以佢要唱得好好。咁所以我真係唔知啊，係啊。係，即係可能係咁樣都未定。咁但係就亦都即係睇到坊間好多唔同嘅，即係我覺得咁啊，即係錢係大家嘅係咪先？咁啊，你中意就中意，唔中意就唔中意咁啊。即係冇，即係有陣時，即係頭先用我話，即係嗰個五官去比啦。咁當然呢個世界有一種客觀嘅標準就係
究竟個面相點為之好睇，點為之黃金比例嗰啲係咪先？係咁你話即冇錯係你放翻每一個藝術作品上面，或者每一個作品上面，其實都會有嘅。係啦，即係抽象畫有抽象畫嘅欣賞方法，即係油畫有油畫欣賞方法，即係現代舞有現代舞欣賞方法，芭蕾舞有芭蕾，即係總會有一種嘅格式咁樣嘅。咁就即係睇下大家點樣去。但係如果要拍方面就都係靚嘅，但係真係靚嘅。不過第一集靚啲嘅，因為第一集個景多好多嘛。係，但係入邊有好幾幕，其實我都覺得都真係拍得靚嘅。佢有好幾幕都係拍得幾靚嘅，我覺得係啊，所以都睇下咯。歡迎大家入 group 又好，或者留言話俾我哋知，即係中意又好，唔中意又好，即係可以講下你中意嘅原因，唔中意嘅原因，即係睇下，即係可能大家睇嘅嘢唔同啊。或者係啊，咁啊聽多啲睇多啲都好嘅，即係了解下大家中意同唔中意嘅原因係乜嘢。講真，即係講真，即係大家都係俾錢睇戲啫，即係唔需要鬥話。即係而家分咗兩派就係咧，你唔識欣賞就係你冇見識咁樣嘅，網上邊會極端到。我又覺得好似 over 咗啲，即係講真，又唔係啲咩權威，又唔係啲咩學士咩博士，你都係個人分享啫。我都喂大佬，我買飛我都要用會員。攞個折都係8-7蚊，咁唔需要扮咩權威成，咁只不過係你咪揾啲啱傾嘅人去傾咁樣咯，咁亦都要聽一聽究竟唔中意嘅人係乜嘢。即係我啲朋友佢唔中意嘅時候，佢 send 過嚟咁樣，咁我都會話，咁我都知你唔中意嘅原因咁樣。係啊，係咯，係啊，咁唔係啊，我唔代表我唔認同嘅，不過可能我見到個都係爭啲啊，不過我都中意啊。係咁噶啦，咁樣就係咁盲目噶嘛，中意就係咁噶啦。係啊，就係咁樣。係啦，係咁，所以就講下第二套啊，講下第二套《荒野機械人》啦。係啦，《荒野機械人》啦，呢個就你睇英文版係嘛？我睇英文版，我冇睇到配音版呢個。咁但係呢個其實10月1號已經上咗啦。咁但係當然我10月1號就同大家爭唔到戲飛啦，即係差唔多呢個半價戲飛睇啦。咁但係咁呢套咧，其實《荒野機械人》咧講下，其實古仔都好簡單嘅。呢個古仔其實就係荒野機械人，就真係講一個機械人咧，佢即係跌咗落去個荒野度。簡單啲嚟講，即係你當佢係本身係好似機械人要送遞咁樣，但係佢就流落，即係跌咗落個荒島度啦。咁就俾啲動物唔小心 trigger 開咗機。咁其實咧，佢嘅本身佢呢個 setting，即係呢一個機械人嘅 setting 就係 serve 人噶嘛。即係你人俾指令俾我，咁我就幫你完成任務咁樣，咁而佢本身已經 set 好晒，即係所有方面就完成 task complete， 咁就搞掂噶啦。咁於是就講呢一個機械人咧，佢就喺呢一個嘅荒野即係呢個小島入邊咁樣好多動物啦。咁就係講佢由開頭咧係雞同鴨講，因為其實動物同佢係溝通唔到噶嘛，佢本身淨係識得用人嘅 language 噶啫嘛。咁就講佢點樣咧去 reformat 自己，或者點樣去學習同到啲動物去溝通，去想認識啲動物啦。咁但係啲動物咧，其實覺得佢係一個侵略者嚟嘅，即係好唔歡迎佢嘅，覺得你係咪想殺我哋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係排斥佢啦。咁而佢有一次咧就係喺誤打誤撞嘅情況之下咧，佢就唔小心咧，其實佢係壓爛咗一個goose 啊，即係嗰啲硬料啊。係啊，嗰啲硬料 goose 嘅嗰個巢啦，咁樣，咁然後咧佢就發現有一個咧蛋咧係冇事嘅，咁所以佢就收養咗嗰一隻蛋。咁然後咧，咁當中佢都即係類似不打不相識咁樣啦。本身咧就係有一隻狐狸咧想食咗佢隻蛋，咁然後咧咁當然咁啊，機械人梗係要救隻蛋啦，因為隻蛋係佢剩翻一隻咋嘛，係咪？佢壓爛咗人哋全家啦，咁跟住救隻蛋啦。咁然後個狐狸咧就本身係想候住諗住食呢一隻雀嘅啫，咁臨尾咧就話不如等我教你啦，即係我教你點樣養佢啦，我幫手啦咁樣。咁而係其實佢就梗係本身諗住揾佢着數啦，等佢叫佢幫佢獵食啊，幫佢搞好多嘢咁樣。咁即係講後來咧，佢3個人就真係成為咗一個好似 family 咁樣。呢個狐狸同埋呢一個嘅機械人同埋呢一個初眼，即係呢一個雀仔咁樣，佢3個人就講緊佢哋3個點樣一齊去湊大呢一隻雀仔，咁而佢就成為咗一個好似阿媽咁樣嘅角色，佢就會機械人就好似阿媽咁，佢嘅目的就係要希望養大佢啦，希望佢識游水啦，同埋希望佢識飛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佢最新嘅嗰個 task 個任務啦。咁於是就講佢真係點樣一步一步去養育佢咁樣啦。咁而後來咧，當個
雀仔真係大個嘅時候，咁其實佢就揾到自己同類噶嘛。但係其實啲同類又覺得佢係異類，因為你都唔係同我哋一齊長大嘅，同埋你係同嗰個機械人，嗰個機械人係怪物嚟嘅喎，係 monster 嚟嘅喎。咁你點樣同佢哋一齊啊？即係覺得係好唔啱咁樣啦。同埋佢哋係因為同埋咧就講到佢哋就係要呢個動物大遷徙啊，因為冬天佢哋要飛噶嘛，即係季候鳥咪要飛咁樣啦。咁其實咧就講話其實臨尾佢真係成功令到佢識游水啦，識飛啦。咁佢真係要去冬季大遷徙啦咁樣。咁然後就講佢送走咗佢啦。咁其實好啦，就講呢個機械人其實咧臨尾係開始 develop 咗好多人性出嚟。因為其實佢本身就係我任務完成啦嘛，佢已經識游水識飛啦。咁我咪要翻去原廠咧？其實佢有一個原廠設定嘅，佢係可以有一個 signal send 翻俾佢去原廠，叫佢原廠嚟回收佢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喺度諗，我係咪要翻去咧？但係其實佢又同呢一個即係雀仔已經建立咗好多感情，跟住亦都同狐狸建立咗好多感情。咁而後來亦都講緊，因為佢冬天啦，跟住亦都有一個大嘅風暴咁樣啦。咁其實就講佢點樣樣去拯救咗好多動物，因為本身啲動物凍到就係死晒咁滯。咁樣講佢點樣拯救？咁其實就係講，即係講機械人點樣由本身成班動物好唔中意佢，覺得佢係侵略者，到佢真係做咗好多嘢，付出咗好多嘢，令到呢班動物開始接納佢，開始覺得佢係一家人。咁但係喺呢一個時候，佢嘅原廠因為曾經發出過信號，佢嘅本身嘅廠就開始要翻去回收佢，同埋覺得點解你可以咁犀利喺呢個荒島入邊生活咗咁耐？點解你可以 reprogram 你自己？點解你會生存到？咁所以佢就覺得好有研究價值。佢嘅原廠就想攞翻佢，翻去做呢一個研究咁樣。咁所以就係其實古仔就係咁，最尾會點咧？即係最尾其實呢班動物即係會齊心協力，好想拯救佢呢個機械人啦，唔想佢離開咁樣啦。咁而最終呢個機械人會留低啊，定係會翻去咧？咁就係呢個成個古仔講嗰個故事啦，咁樣。係有呢個 group 友係好中意喎，係啊，喺個 group 入邊都講咗就話呢個動畫質素已經去到質疑啊，係咪呢個實物拍攝嘅程度啊？尤其一直都好有瑕疵嘅水嘅形態，呢部片都做得好好啊，劇情非常之流暢。而家做緊啲咧，即係電台主持啦，係啦，讀 comment 嗰啲係嘛？讀 comment 係嘛？即係有啲人曾經即係話，你啲電台主持都幾好做嘅喎，讀 comment 讀2個鐘喎，讀半個鐘，兩個鐘有啲離譜。係因為要播呢一個政府嘅宣傳聲帶啊，港台就要係啦。哇！呢個劇情流暢啊，爽快無比，故事溫馨感人啊，中段感動位好窩心啊。咁啊睇呢一個佢都仲有啲 comment 嘅，咁我就hold 住又冇讀啦。咁啊等大家入 group 咧去睇一睇，欣賞翻我哋啲 group 友咧究竟係點樣去。係啊，啲 group 啲 comment 係好快嘅。但係我想講，因為呢個咁就係夢工場啊嘛。係，即係例如我哋嗰個，其實我想話今次個畫風都真係同以往睇嘅都真係幾唔同。頭先即係放失色奇兵嗰啲係夢工場啦，係嘛？係啊，但係唔同。放失色奇兵咧，你嗰個感覺係好 2D 噶嘛？即係當年啦，因為都真係好多年，係咪？今次嗰種佢話好實景嗰種咧，係真係佢係有少少嗰個 style 係唔同咗，佢有少少好似。又唔係 free， 唔係 2D， 又唔係嗰種 2D 嘅嗰種質感，但係又唔係話去到 3D，我都唔識點樣形容，但係唔同咗嘅個 style， 係啊，同以前夢工場嗰啲 style 係唔同咗嘅，我真心地覺得。咁當然你問本身佢嗰個畫面啊各方面嗰啲，咁我覺得都係即係拍得好啦，都係即係做得好，都係畫得靚嘅。咁而其實本身成個古仔我會覺得其實佢最主要係講真係。係好直接嘅，即係你無論大人小朋友睇，即係首先第一，我覺得係會講咗嗰個修養嘅感情啦，即係個 robot 出現咗嗰個母性啦，咁呢個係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佢想講真係，我覺得有少少係講緊乜嘢係屋企咧，何謂家咧？係啊，即係咪真係又係嗰個咯？係咪？同類一齊，即係好似人哋之前係 King Kong 嗰啲咁咧，血緣關係嗰啲啊嘛，係啊，咪血緣關係啊，即係好似睇 King Kong 咁樣。哇，咁其實雖然你唔係同族一齊，咁但係我咁樣撫養你，咁其實你係咪都視佢為媽咪咧？咁樣其實都係講緊呢一個感情，同埋都係講緊 Robot 佢嗰種好無私，即係對大家，即係你完全唔接納我，但係我都願意為呢個社群，為呢個社群去付出嘅時候，咁而最終呢個社群接納佢，即係我覺得佢其實都係講緊呢種。你都係可以講係身份認，係咪身份認同啊？呢種係群種族認同啊？種族啊，係啦，即係嗰種種族嘅認同啊，你嗰種接納啊，嗰種種族嘅接納，嗰種關係非血緣嘅關係，嗰種付出，咁所以我覺得入邊佢呢啲位其實都係寫得幾好嘅，都係做得幾窩心嘅，我覺得呢啲位。咁所以如果你問我 overall 嚟講呢一套就。
都冇乜悶場嘅，因為佢去即係開頭你以為去到中段係咪完啦？因為嗰隻雀仔都已經又識游水又識飛，佢都飛走咗咯喎。咁去到，但係佢就係去到後面就會另一個層次咯，即係本身係講緊去養母嘅嗰個即係嗰個關係，去到臨尾就係講成個動物。成個小島嘅所有動物嘅點樣去拯救佢啊，或者點樣接納佢，咁所以我覺得都係有成個故事，我覺得都 overall 都真係流暢嘅，即係唔會令到你有進一步原來係要再講呢一個咁樣，即係唔係停咗喺呢一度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就冇聽到配音啦，咁所以我就唔知道個配音版係點啦。但係我覺得如果睇英文嘅話，咁overall 都係。好即係都係好順暢，咁我覺得都好啱一家大細一齊睇嘅，都係幾有呢個教育價值嘅。係咁即係因為有 Joker 嘅存在啦，所以亦都令到有好多片啦，就變咗就下個禮拜先會即係無謂係啦，係無謂作狀啊咁樣。咁下個禮拜就會講完美物質啦。哇！呢個正，我睇 trailer 都，我都有啲期待。我睇咗啦，有啲優先場。你睇咗啦，已經睇咗啦，我亦都睇埋嗰個導演嘅第一套戲啦。邊套係導演第一套戲？我揾翻個簡介俾你啊。係啊，好啊。咁跟住有 group 又亦都睇咗優先場就係危機航線啦，係啊。咁下個禮拜亦都即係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電影去上嘅咁就下個禮拜我哋就再同大家講去唔同嘅電影啦，係啊。好啊，咁歡迎大家入 group 同我哋分享。好，咁今個禮拜時間嚟到呢度，下個禮拜再見，拜拜。拜。